我嚟到Daly City呢個 mall，哇，正式到充滿節日氣氛喎！哦，細路仔喺呢度玩喎，玩得開心啊！哦，充滿聖誕氣氛啊！哇，掛滿晒啲聖誕裝飾啦！哦，兩個燈飾啊！哦，喺呢度玩雪人、聖誕樹。哇！聖誕樂園啊！呢度啊！都可以入去影相。哇！咁高嘅聖誕樹，幾多人喺度玩？又有哈哈鏡，哈哈鏡。又可以影相可以收錢，好嘅景啊！聖誕感恩節最後一日假期啊，人頭湧湧啊！聽日就回復平靜啊！再過22日就聖誕節啦！幾多人行？衣褲啦，衣褲，日本牌子啊，都幾多人買下㗎？又係提早做晒聖誕節。咁多啦，摸到人頭湧湧啊！咁多人食嘢，假日氣氛啊！喂，乜嚟啊？咩事啊？呢次 H&M 啊，咩事啊？那邊小朋友喺度，喺度影相，框框，咩事？錢嘅都人頭湧湧啊！掛滿晒聖誕樹啊！裝品櫃台啊，名牌化妝品，多包包，MK 啊！MK Coach 啊，哇！處理嗰啲鞋啊，大平賣喎，哇！7.5折，大平賣，波鞋又係，波鞋嘅平賣波鞋。
啊！鯉魚門呢度船輪呢度開喎，開鯉魚門喎，Gilly City 呢度喎，鯉魚門喎，鯉魚門，哇！鯉魚門呢度圍板啊，門啊，玫瑰園啊！Gilly City呢度開喎，2026喎。嚟啦！行完啦，假期行完街啦。